呢個故事叫做我會打怪獸。有三兄妹喎，有個哥哥艾里、艾姨同埋呢個妹妹小波，佢哋住喺一個各有高山、有城堡、有森林嘅地方。佢哋屋企係獵人嚟嘅。有一日，佢兩個哥哥都係獵人嚟嘅。有一日，佢哋話要出去捉怪獸喎。跟住妹妹話：妹妹小波話：我又想去啊咁樣。然後咧，哥哥就話：唔得啦，你太細個啦，你喺屋企等下啦咁樣。跟住小波翻到屋企，翻到房啦，佢好唔開心啦。佢話：我咁聰明又堅強又勇敢，我點會唔小心俾我都跟佢打怪獸啦咁樣。於是咧，佢偷偷地咁走出城堡，諗住自己去捉一隻怪獸喎。冇幾耐，佢見到隻好奇怪嘅生物喎。佢話：我係勇者小波，聽住啦。兇猛嘅怪獸，束手就擒啦。跟住拉起支弓喎，諗住射怪獸喎。然後咧，佢就話：怪獸，我唔係怪獸嚟㗎。咁樣，我係鷹頭獅啊，即係個頭係一隻鷹嚟嘅，個身體咧好似獅子咁嘅。佢話：你快啲放低弓箭啦，我唔會傷害你㗎。小波半信半疑啊，跟住咧，佢又同呢隻鷹頭獅傾偈啦，係一獅子，好似獅子咁，有獅子腳啊、獅子尾巴，但個頭咧係鷹嚟喎，隻手都係鷹嚟喎。跟住隻獅子就問佢話：你好似迷路喎，需唔需要幫手啊？咁樣，跟住小波話：佢咁肯幫人，應該唔係怪獸嚟嘅咁樣。跟住小波話俾佢聽，佢想捉一隻怪獸。然後咧，佢呢隻鷹頭獅就話：我聽講海裏邊全部都係怪獸嚟嘅喎，咁樣。跟住咧，佢哋一齊出發去揾怪獸。過咗冇耐，佢發現咗隻好大嘅生物喎。跟住咧，佢就話：我係勇者小波，聽住啦，黐落落嘅怪獸束手就擒啦，我捉住你啊咁樣。跟住咧，小波想跳落海去捉佢喎，但係咧，佢唔小心跌咗落海喎，唔知佢識唔識游水咧？睇下先。跟住咧，佢話呢隻叫水妖喎。佢話：我係水妖嚟㗎，唔係怪獸嚟㗎咁樣。跟住咧，佢救咗小波。佢就話：你應該學下點樣游水啊咁樣。跟住小波睇下佢救咗我，仲肯幫人，應該都唔係怪獸嚟嘅。跟住佢就話：我聽講怪獸住喺山洞裏邊嘅喎。然後小波話：咁我哋去山洞嗰度捉怪獸。跟住佢去到山洞裏邊啦。呢隻生物睇落好似好奇怪喎，聞起嚟聽起嚟都有啲好恐怖嘅氣味喎。跟住哇咁樣，但係佢唔係生氣喎，原來喺度喊緊，佢嘅喊聲嚟嘅喎。小波話：對唔住啊，我以為你係怪獸，我唔係想你難過㗎咁樣。跟住佢話：我唔係怪獸，我係一條飛龍嚟嘅。佢話：佢同佢講：唔係你令我難過嘅，係有其他人去捉走咗我可憐嘅孩子啊！我成日都揾唔到個仔啊！跟住小波話：我可以幫你嘅，我係勇者小波。等我睇下，我幫你揾下你個仔去咗邊度啦咁樣。跟住佢騎住個飛龍喎，就飛咗上天啦，就去揾下佢個仔叫小煙喎。佢話條飛龍就同佢講話：小煙你害怕嗰時會噴火㗎。佢而家有時候見到城堡上面着火喎，於是咧佢哋就去飛去城堡嗰邊睇下啦。當佢哋嚟到嗰時，小波睇到佢哥哥喎，佢哋睇起嚟都唔似係怪獸啊，但係佢兩個哥哥行為就好似怪獸咁樣喎。佢話：我係勇者小波，聽住啦，壞心腸嘅怪獸，壞心地嘅怪獸，你哋束手就擒啦。跟住小波將啲水倒落去哥哥度，咁啲火就熄咗啦。當然啦，啲哥哥都濕晒身啦。原來佢兩個哥哥捉咗條飛龍，
個仔仔喎，見唔見啊？跟住小波就話即刻放翻條龍出嚟。佢話呢啲生物又友善，又友善，好好人嘅，你哋唔應該捉佢㗎咁樣樣。佢嗌你同埋阿姨，因為咧冇俾飛龍食咗喎，鬆咗一啖氣喎，佢哋答應唔再捉怪獸啦。從此以後，小波鍾意喺四圍去，四圍行，同遇見到啲奇怪嘅生物交朋友。當然啦，係同佢哥哥一齊啦，因為小波都唔細啦，佢聰明又堅強，佢係勇者小波。呢個就係嗰個國家地圖啦，呢度係個城堡，呢個係兩個壞哥哥，呢度就係有嗰隻獅頭，鷹頭獅身，呢個雞嚟嘅，兔仔嚟。跟住嗰兩條龍啦，呢個係佢啦，呢個係長頸獸啊，呢個就係佢嗰個八爪魚啦，冇啦。